好啦，大家好。咁今日咧李師傅咧嚟到呢個永寧村啊，元朗永寧村咁嘅土地公廟，咁為呢個客人咧就做一個拜小人嘅儀式，咁簡單去介紹啦。咁師傅咧就會係喺呢個當天咧就會準備一啲祭品嘅，咁香燭啊咁樣香蕉啊、蘋果啊、雪梨啊，咁花生啊呢啲糖啊呢啲祭品咁樣嘅。咁跟住咧就去到土地公公、土地婆婆，咁呢一邊咧都係準備香燭啦，咁同埋一啲線香啊，咁樣擺定啲祭品啊咁樣。咁你亦都即係簡單介紹啦。咁呢個白虎我哋俾嚿肥豬肉佢食啦，等佢食咗之後咧，即係使到啲小人咧聽話，即係小人都變貴人啦。咁有啲豆腐芽菜啊，咁裏頭一啲咁嘅祭品，咁亦都係有啲拜呢個地主啦，地主都準備嗰個香啊、香燭啊嗰個咁嘅祭品啦。另外咧一啲簿啦，裏頭咧就寫上八解裏頭咧寫上一啲奏表咁樣，簡簡單單化咗呢個土地公衣之後咧，咁我哋就係為客人係即係化呢個拜小人呢一個衣寶嘅。基本上咧就係拜小人咧嗰個過程咧就係咁樣噶啦。好，多謝大家。好啦，咁依家咧就將隻紙老虎咧，我將佢化咗佢噶啦，將啲小人啊呢啲，將佢一並化咗佢。好啦，所有唔好嘅嘢咧，遠離啦，小人遠離啊，芝麻綠豆事情啊，都遠離啊，事事順利啊，心想事成啊，萬事如意啊。好啦，拜小人整個過程都圓滿啦。好，大吉大利。好。